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02集十童女的比喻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又睇下耶穌另一個比喻咯噃。嗰個時候，天國就好比10個童女拎住燈呢出去迎接新郎，其中呢，有5個係愚拙嘅，5個係聰明嘅。嗰個愚拙嘅呢，就拎住燈，但係呢，就唔預備油啊！點燈就點會唔有油嘅呢？聰明嘅呢，就拎住燈又預備油喺個器皿裏邊。新郎就遲咗嘅時候啦，佢哋呢就喺度半夜就有人呢就叫啦：哎呀，新郎嚟啦，新郎嚟啦，你哋出嚟迎接啦！嗰啲嘅童女呢，就都起嚟收拾嗰啲嘅燈，而愚拙嘅呢，就對聰明咁講啦：哎呀，請你分啲油俾我哋啦，我哋嘅燈要滅啦，要熄啦。咁即係呢，嗰班嗰啲呢就冇準備喎。係聰明嘅呢，就答佢哋啦：哎呀，唔得啊，怕我哋呢唔夠你我用啊！唉，我哋淨係夠我哋自己，你哋自己呢去賣油嘅嗰度買啦。咁於是呢，佢哋就真係走去買喎。新郎呢嘅時候呢，就佢哋買嘅時候就嚟到啦。嗰啲預備好嘅呢，就同新郎呢就走入去呢個筵席嗰度，門就砰咁就閂埋咗啦。其餘嗰啲嘅走去買油嘅童女，跟住就走到嚟啦，就話啦：主啊，主啊，俾我哋開門啦！咁樣啊，原來呢，天國就係咁樣。呢個比喻就講喺嚟臨之前呢，就係原來大家呢都係冇分別嘅。佢未到嘅時候呢，就係大家都要有所準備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嗰啲冇準備嘅人呢，你估佢能唔能夠進天國呢？你自己諗啦。咁於是呢，佢嗰個嘅新郎呢就回答啦：我實在話俾你哋聽，我唔認識你哋啊！原來呢，就係真係呢，佢哋就係一啲冇預備嘅，根本就係去翻前邊呢，就好似嗰個上一回講到嗰個惡僕一樣，冇預備嘅。你估主人會唔會歡迎佢呢？於是，所以跟住耶穌就講啦：你哋要警醒啊，因為嗰個主再嚟嘅日子一樣，嗰個時辰呢，你哋係唔知道嘅。所以呢，其實耶穌喺上邊所講嘅比喻又好，嗰個教導又好，都係提醒我哋對於主再來呢個嘅真理呢，一定要好好咁去反覆思想，係要常作準備。幾時主翻嚟呢？我哋係唔知道嘅。我哋唔可以呢，好似嗰啲嘅童女掛住瞌眼瞓，乜嘢都唔準備。佢幾時翻嚟嘅時候呢？到佢真係翻嚟冇準備嘅呢，一定會好有嗰個嘅下場呢，係我哋意想不到。而且呢，主係唔認識佢哋，呢個唔認識其實調翻轉就係佢哋唔認識主，唔認識主係對我哋有要求，唔認識主係會隨時翻嚟，唔認識主係會對我哋呢有一個嘅嚴嚴嘅下場嘅。所以呢，我哋真係要好好對待主，對我哋係有要求。我哋嘅要求，對我哋嘅要求就係我哋要好好預備，我哋要即係知道我哋嘅本分。呢個呢，就係無論係童女嘅比喻啦，同埋善惡僕人嘅比喻。呢個呢，我哋唔可以掉以輕心。如果唔係，到真係結果嗰個結局終局嚟到嘅時候呢，我哋只有一個嘅反應，就係哀哭切齒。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做得唔好嘅，我哋就喺當下求主去赦免啦。而家就要做好啦，免至我哋將來嗰個結果嚟到嘅時候，我哋就冇得翻轉頭啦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